Hello， 大概去到38題的 MC， OK， 關於 equation circle 啦。好啦，咁題目好簡單啫，就係話而家個 circle 會 cut 到 AB 嘅兩點係 y-axis， 長度係16啦，而且個 center 喺 fourth quadrant，center 喺 fourth quadrant， 同埋喺條線上面嘅。仲有個 radius 係10，咁就問個 equation circle， 咁我哋好快畫一畫幅圖，大概係點咧？佢 cut 到 y-axis 係 AB， 而且個 center 喺 fourth quadrant。OK 啦，可能要轉一轉個位啦。OK， 咁樣 center 喺 fourth quadrant 呢度啦 ，A 喺呢度啦 ，B 喺呢度啦。好啦，呢點咧 center 我哋叫 xy 啦。現在我們知道這個長度，放大一點幅圖先。現在我們知道 AB 的長度是16。OK， radius 是10。大家應該知道，等於三角形，中間位就是8啦。咁所以即刻知道個 x coordinates of 呢個 center 就是6。好啦，點樣揾 y coordinate 咧？因為佢俾咗呢條線啊嘛。我哋代六落去 ，y 咪等於負二咯，係咪都 match 到我哋 fourth quadrant 嘅要求啦？六負二呢點，好啦，之後我哋有 center 有 radius， 咪可以計到條式就係 y x 減六嘅二次 ，y 加二嘅二次就會等於十嘅二次咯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好快化簡啦 ，x 二次減十二 x 加36。加 y 二次加4 y 加4等于100。OK， 咁我哋做埋最后一步化简啦，就系 x 二次加 y 二次减12 x 加4 y 再减60等于零。好，睇翻边个答案先，应该系睇多次啊 ，sorry， 减加嘅系啦，所以咧答案就系、是。呢、這、一個得唔得？大家如果太快聽唔明咧，可以再重温多次啊！